喂，到你樓下啦，幾樓啊？喂，大佬，叫你過嚟食飯啫，唔使神七咁早上嚟霸頭位係嘛？18樓啊，上嚟啊，嚟嚟。呢啲係黐餐基本禮儀嚟噶嘛，早到啊嘛，係咩？喂，早晨。哇，唔使咁大隻兜係嘛90幾年先請我食一次飯，而家食翻足佢㗎。送俾你個仔禮物啊！好嘢嚟㗎，我自己用緊啊！咦，唔好客氣，嚟坐先。哎，仔，快啲過嚟叫聲人先。爸爸好，叫哥哥得啦嘛，做乜叫伯伯啊嗱？啊咁樣，你叫聲我哥哥，我送個禮物俾你。咩禮物啊？呢個犀利啦，係我哋咧撥。哎，衰仔你真係咩嚟嘅啫？犀利啦！就係我哋嘅貝德美兒童洗髮水啊！你咪話你個仔仔而家夏令營嗰時咧，又容易出油，又會頭痕嘅。呢隻洗髮水係啱晒啦！而家小朋友運動量大咗，頭皮油脂分泌旺盛，要用專門嘅洗髮水。首先咧，佢係專門設計為小朋友用嘅洗髮護髮產品，所以咧入邊主要含有2個核心成分，一種咧就係德國嘅藍金菊，可以舒緩頭皮不適；另一種咧就係11樣嘅護髮氨基酸，可以修復乾燥嘅頭髮，同時柔順髮質。睇唔睇到啊？啲泡沫好綿密㗎，同埋咧佢係弱酸性嘅洗髮水，就算唔小心整入眼都唔會刺激，啱晒小朋友用。搭配埋呢一支雙重角蛋白護髮素，從源頭修護髮絲嘅損傷，頭髮就可以保持柔順同埋有光澤。係喎，又純咗好多喎，洗完之後真係，而且係有陣花果香味嘅喎。你咁厚禮都唔係一兩餐飯可以解決到㗎啦嘛？客咩氣啊？哎呀，求其隨便咁啊，一兩餐啊！唉，既然解決唔到，食麵啦。想咁孤寒啊？專登叫我上嚟即食麵。啲麵擺喺度都差唔多過期，咁你唔好嘥啊嘛，係嘛？你食麵啦，食完好走啦嚇。我去試下啲洗頭水先。喂，咪連洗頭水食埋俾你。